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我習慣靠於一邊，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，藏在眼底居心可見，而真相未呈現，暗中按線索相連，要尋覓伏線要幾天，誰在這天不安可見，曾經有着良善，遺下惡終於被發現。真係皇上嘅御筆，你咪要話你解傳聖旨啊嘛？咁做抄家滅族噶噃？嘿，周先生，千祈唔好見怪。借兵之事，茲事體大，點可以唔慎而重之呢？沈大人，未知你想借兵500兵馬，到底係為咩事啊？周先生，呢件事，沈大人，你唔同陸將軍講清楚，佢又點肯借兵呢？件事係咁嘅，差不多係2個月之前，當時本官仲喺江蘇省金山縣做緊知縣嘅時候。拉咗個山西逃犯任昌城，班官員就有機可乘，佢哋乘機咧偷運啲米糧出嚟，官商勾結，就係因為咁，佢哋個個都撈到盤滿缽滿、肚滿腸肥，真係肥到啊，連襪都着唔落啊！點知今年安徽大水，朝廷咧就派人嚟話要運10萬石米糧去賑災，太原糧倉一早就俾人哋刮乾刮淨啦，仲邊有米糧去賑災啫？喺太原西郊咧有一個地方，叫做風花雪月樓，每逢朝廷派官員嚟到山西巡查咧，佢哋都喺嗰度設宴款待㗎。根據我喺風花雪月樓得翻嚟嘅消息，而家山西太原嘅銀庫係空嘅。你咁肯定？冇錯，係我親耳聽到洪慶林同佢班黨羽話，要盡快出晒啲貨，套翻250萬兩銀翻嚟，所以我夠膽肯定佢嘅銀庫係空嘅。只要逼到佢打開銀庫，就可以拆穿佢西洋鏡。所以你哋係想借用我哋嘅兵馬？但係打銀庫係大件事，我有皇上嘅手諭，手諭寫明各省各縣嘅官員都要全力配合我處理山西呢件事。要我帶住河南兵殺入山西，事關重大。若果有咩差池或者情報錯誤，唔通你連皇上嘅旨意都夠膽違抗？當然唔敢啊！只不過皇上話過全力配合，不如我派幾個人陪你哋去山西助下聲勢。我要500兵馬，而且要你親自率領，配合我嘅行動。陸將軍。我知你諗緊咩嘅，你驚去到山西搞大件事，會得罪山西洪慶南班人啊嘛。不過唔怕老實同你講，你再唔借兵俾我哋，就立即得罪我哋沈大人同佢背後嘅皇上。陸將軍，你望下，你睇真啲啊！我哋沈大人年紀輕輕，30都未夠，可以話仲係黃毛小子，點解可以勒住皇上嘅手諭？去山西打大貪官，去山西捉大老虎啊！佢同皇上嘅關係係點？你又知唔知啊？古語有云：寧買當頭起。山西班貪官貪到係人都知，皇上已經派人嚟查佢哋啦。正所謂強弩之末，你仲使乜驚佢哋啊？你要驚啊，就驚我哋沈大人。我哋沈大人而家係如日中天，你要幫啊，都幫佢行緊運噶啦。講得都有道理，有道理就做。不過沈大人，事關重大，我有言在先。今次嘅行動，我只係聽你嘅命令，其他嘅我一概唔知。好，你放心，你係幫我嘅，一切後果我一力承擔。好，我聽到呢個說話，我就放心啦。冰啊，冰，我死啦！
咩都冇啊，炳啊！玉卿姐，玉卿姐，你點啊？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唔係啊，你捱頭好興啊，你發冷啊！做咩？你腳點解會咁嘅？啊，這傷成痛，咁點算啊？小嫻你揾個木炭，攞張紙俾我。哦，嚟啦！我而家寫啲美藥材俾你，你幫我執翻嚟。掌櫃啊，麻煩你幫我執西藥啊！好啊！甘草、川烏、雷藤、白虎草、朝陽草、七星海棠、九品紅。姑娘，呢幾味藥唔係普通嘅藥，呢度做咩啊？救人咯！呢幾味藥係有毒㗎，用得唔好會死人㗎喎。唔係啩？我朋友受咗外傷，可能係借傷成毒。呢張藥方咧係佢寫俾我㗎，斷估佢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教飛啩。掌櫃啊，你幫我照執啦！七星海棠、九品紅，小店就冇啦。我幫你問下附近行家，你等我一陣啦。有勞啊！我行開一陣，幫我睇住鋪。哦。玉卿姐，玉卿姐，我買咗藥翻嚟啊！我而家去煲啊，你睇下。大家喂，咩事啊？炸死起身啊！起身，唔好炸死啊！起身啦！嚇！炸死啊！停！沈大人，時候都唔早啦，不如我哋暫時喺度紮營，度宿一晚啊！好，將軍就照你意思去做啦。大家揾地方紮營，行！沈大人，你又想點啊？我想去揾我老婆同小嫻啊！佢哋咧喺後山嗰間山神廟度。個天都就黑啦，係都聽朝先揾啦。唔係咧，即係難得翻嚟，諗住俾個驚喜佢哋啊嘛。況且咁耐冇見咧，我諗佢哋見唔到我囉囉攣發嘅啫。我最多出去速回啊！周炳，咪人住啦，等我揾幾個士兵同你一齊去啦。謝大。老婆，小嫻，冇人嘅，周圍揾啦，你接火翻我。聽日先帶幾個兵先行入城，你隨後到啦。沈大人，聽朝弊啦！咩事啊，周炳？我揾人成間山神廟都揾唔到我老婆同小嫻啊，淨係揾到我老婆支髮簪咋。你都唔使咁緊張㗎。你梗係唔緊張啦，個老婆唔係你噶嘛。仲有小嫻啊，你話佢哋去咗邊啊？佢哋咪去咗金山園啦。梗係唔會啦！我走之前我講好咗喺山神廟度等㗎，冇咩事唔好離開噶嘛。而家我老婆又唔見咗，小嫻又唔見咗，淨係揾到支髮簪，一定出咗事啊！你咪自己嚇自己啦。計我話佢留支髮簪俾你，一定話佢哋冇事啦。支髮簪我送俾我老婆㗎，佢一直珍而重之，如珠如寶，唔會周圍擺㗎。計我話佢留低支髮簪係想話俾我聽，佢出咗事。唔覺意跌咗得唔得啊？你諗得太多啦。嗰個係我老婆啊！你清楚定我清楚啊？一定係出咗事。阿陸將軍啊，聽日唔好入太原啦，揾我老婆先。嚇！我講真㗎。今次出兵於山西，我一切受命於沈大人。沈大人，我聽你吩咐啦。陸將軍都夜啦，你先翻去休息啦。聽日按計劃而行。好，咁我告辭先啦。唉，喂，陸將軍，我講真㗎，陸將軍，陸將軍，沈大人啊，佢哋真係失咗蹤㗎，可能喺附近嘅咋。我知你緊張你老婆，但我哋咁辛苦先請到陸將軍帶兵入山西，而家為咗兩個女人，點可以自亂陣腳㗎？
唔通要佢哋放低正經事唔做，幫你揾老婆咩？點可能㗎？我嘅正經事就係揾老婆同小嫻。而家我哋箭在弦上，不得不發啊！係你之前同我講過，一刻都唔可以拖。只要稍為泄露風聲，佢哋就有所防範㗎啦。唔通我哋所有人聽日唔入城幫你揾老婆咯？事情啊都要分緩急輕重㗎。咁我老婆同小嫻點啊？只要聽日了結咗洪慶南呢件事，我一定會全力幫你揾你老婆同埋小嫻。佢哋冇事嘅。而家最緊要嘅咧，就將山西嗰班大貪官連根拔起。我已經同陸將軍商量好噶啦，為免張揚，我同你帶幾個兵先行入城。玉卿姐，你牙頭好興啊，飲多啲水啊！嚟啊，嚟啊，飲少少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？有冇人救我哋啊？玉卿姐，你點啊？唔好嗌啦，冇人會理我哋噶。你聽我講，喺我傷口上下一寸3分嘅地方揩2下，又用力擠啲血出嚟，見到紅色至好停啊！嚇！然後用焫咗嘅炭辣落我傷口度，去啦！唔得啊，我落唔到手啊！小嫻，你聽我講，再次嘅話，我毒發攻心，就神仙難救啊！你唔想睇住我死，就聽我說話做。呢塊得唔得啊？記住，落手要快啊！喐手。點解佢會識咁多嘢嘅？到底佢係咩人？沈大人，請留步。你既然知我係沈大人，仲敢阻我去路？卑職有命在身，銀庫重地，閒人休得亂闖。廢話，沈大人都叫閒人咩？我皇上手語在身，速速同我開銀庫。大人，請你唔好難為小人，小人又點會有權開庫呢？好，咁你同我即刻通知郭大人嚟啦。麻煩大人稍等。沈大人，你咪離開咗我哋太原上京同皇上復命，何以去而復返啊？咦，你仲帶住幾個親兵添？洪大人梗係覺得奇怪咧，我居然仲有命翻嚟。你去而復返，究竟想點啊？開銀庫。你上次咪睇過銀庫咯？銀庫嘅銀兩1兩都冇少到，你究竟想睇乜嘢啊？上次的確1兩不少，但今次就唔同啦。我肯定銀庫裏邊係空空如也。沈大人，你此話太過武斷啦啩？係咪武斷？一陣開銀庫未知啦。洪大人，你細估唔到喺5日之前喺風花雪月樓風流快活嗰陣所講嘅説話，全部俾人聽到晒咧。乜嘢風花雪月樓啊？你講乜嘢你？風花雪月樓即係喺殯衣行中間第3鋪，裏邊精彩咯，分東南西北中5區，入邊有賭檔、有妓仔、有食大煙嘅地方。5日之前，洪大人包起咗西廂喺度商議大事，同桌除咗幾位奸商之外，仲有呢2位大人同埋西洋商號嘅老闆薛百元。當時幾位大人正商量緊一件好重要嘅大事。
洪大人你就話啦，唉，我要盡快套翻250萬兩銀翻嚟，放翻入銀庫入邊。薛老闆又話喎，但係沽貨需時，怕且要2、3個月喎。洪大人你又話啦，唔可以再等啦。我哋之前將糧倉嘅米賣晒，用晒啲銀兩嚟做私幫生意。而家朝廷突然之間派人嚟查，啲米冇晒，可以話糧倉失火啫。但係銀庫入邊有銀兩啊嘛，一定要放翻入去。呢位大人又話啦，個沈大人都走咗啦。洪大人你又話喎，呢個走咗啫，唔代表冇下一次。我只係驚朝廷再派人嚟查嘅時候，我哋冇咁好彩咋。洪大人，乜你面窿窿咁嘅？喂，幾位大人面色都麻麻喎。啊，呢啲叫心虛啊，簡直係一派胡言。周先生，睇嚟啊，你做唔成師爺，怕且都可以做戲子咯。睇你咁鬼識演戲嘅。閒話唔好講啦，都係開銀庫把啦。沈大人，銀庫點可以神時某時話開就開㗎？你唔好唔記得，我有皇上手諭。我身為山西巡撫，身受皇命，銀庫入邊嘅錢全部係老百姓同國家嘅財產，係國家嘅命脈，點可以話開就開？你公然違抗皇命！大家停手！陸將軍，你嚟得真合時。陸將軍，洪大人，原來沈大人係有備而嚟嘅，唔怪得咁神氣啦。陸將軍，我哋山西同你河南素來河水不犯井水，你今次帶兵犯境，似乎唔係好啱喎。洪大人，我今次帶兵入山西，絕冇冒犯之意，只不過監察御史沈大人有皇上手諭，借我兵馬一用，我只不過係依皇命而行。如果有咩得罪嘅，還請見諒。咁如果我唔打開銀庫嘅話，你哋就強行打開佢咯喎。洪大人、沈大人只不過再想睇下銀庫啫，你何不大事化小，將就一下呢？好，你哋淨係想睇銀庫啫，我就開俾你睇。陸將軍、沈大人，銀庫而家開咗，你哋擘大雙眼睇銀庫係咪空嘅？大人請。兩位請隨便啦。沈大人，你又話個銀庫係空嘅？又話確實情報，嗰啲銀兩係冇晒嘅，死啦！我信晒你，今次俾你害死啦！陸將軍，你太好人啦，人哋講乜你都信。今次你帶兵嚟我哋山西，強行逼我開銀庫，呢件事我一定會上奏朝廷。洪大人，呢件事的而且確係有啲誤會㗎。陸將軍。呢件事相信絕對唔係你所講嘅誤會可以解決嘅。你為官咁多年，點會聽一個黃毛小子嘅擺佈咧？咁佢的而且確有皇命在身啊嘛。皇命在身唔係大晒嘅，你自己應該懂得乜嘢應該做，乜嘢唔應該做。如果佢叫你帶兵入我哋太原平息動亂，跟住見人就殺，咁我哋豈不是血流成河？如果多幾單咁發生，咁豈不是天下大亂？洪大人，唔使講啦，今次我一定會聯同各省各縣嘅官員撐你一半。睇嚟你今次可以提早告老還鄉。沈大人，我今次真係俾你搞到一身蟻啦！我真係唔應該信你片面之詞嘅。陸將軍，對唔住啊，我個幕僚周先生真係親耳聽到佢哋風花雪月講，我要將250萬兩銀放翻銀庫噶。而家銀庫裏邊啲銀兩的而且確1兩都冇少到喎，咁點啊？你曾經親口應承過，話呢件事你會一力承擔，你千祈唔好反口啊！周炳，
睇嚟我哋可以打道回府啦。大人，你死咗去邊啊？人有三急啫。沈大人，銀庫呢啲睇過晒啦，怕且深色啦，冇疑問啊嘛。洪大人，我仲有一件事唔係好明，想話請教大人你。又有咩事啊？點解銀庫入邊咁多碎銀嘅？乜唔係全部由官家鑄造晒嘅咩？哈！我哋咁多嘢做，點會神時冇時攞啲銀兩去鑄官銀啊？梗係等埋晒一齊，一次過鑄噶嘛。乜你咁都唔知咩？原來係咁。你講笑佢啦！計我話就唔係啦。銀庫入邊之所以咁多雜銀碎銀，原因只係一個，因為啲銀係臨時臨急借翻嚟。借？咁多銀兩點借啊？周生，你咁有本事，唔該你借250萬兩，我睇下你。周生，你咁有本事，唔該你借250萬兩，我睇下你。夠啦，周炳，你胡鬧夠啦！嘿，我真係冇心情聽你哋喺度胡混啊！我都係收兵把啦。誒，陸將軍，事到如今，你信埋我今次啦，我唔係順口雌黃噶。銀庫入邊嘅銀兩一定係全部借翻嚟。咁啊點啫？你哋搞咩？與我無關。我淨係知道，今次我俾你搞到我一身蟻啊！唉，我哋仲醜唔夠咩？走啦！喂，嘿，你哋信多我一次啦！個銀庫真係有問題，啲銀兩真係借翻嚟㗎。我頭先入去睇過，啲銀兩好重如腥味。仲有啊，我之前咪同你講過嘅，市面上冇晒啲銀锭，多咗好多碎銀。呢幾日市面上全部都剩翻啲碎銀，個個人買嘢都攞定個袋出去等找錢㗎啦。沈大人，上次你要佢哋開銀庫檢查嘅時候，曾經發生過一件事，就係街上面多咗好多碎銀，冇晒一定定嘅銀兩。點解啊？因為大家嘅銀兩銀號全部留起晒，用嚟借俾官府，所以我敢保證入邊嘅銀兩全部係借翻嚟。就算我哋明知佢哋借翻嚟，咁又點啊？我哋可以做啲咩？借翻嚟梗有債主噶嘛。咁債主係咩人呢？咪係呢度嘅銀號老闆、商人同富戶。只要我哋一口咬定銀庫入邊嘅銀兩全部係賊贓，陸將軍你一聲令下，將佢全部充公，消息傳開去啦，嗰啲債主仲唔嗱臨撲翻出嚟？周先生，我之前信錯咗你，冇可能再信錯多一次。銀庫啲銀兩係朝廷嘅，係國家嘅，你叫我搬車佢，咁你淨係想我死啫，我10個頭都唔夠斬啊！牧師，嘿，陸將軍，你剛才聽唔到洪大人講咩？佢實參你一本，你前程一定似錦。你信我仲有翻身嘅機會，唔信我就乜都冇。你俾我立立。大人，寬容啲，你睇佢哋有啲心虛，輕鬆啲笑。嘿，陸將軍，事到如今，你信我，我有幾句説話想同你師弟傾下。好，到底係咩事啊？我係代表洪大人同你講嘅。事到如今，洪大人再冇耐性同你哋胡鬧落去，我不妨話俾你哋聽，你嗰位周先生嘅老婆同埋洪家知己，而家就喺我哋嘅手上邊。如果你而家肯離開嘅話，我哋就前事不計，你可以繼續做你嘅大人。以前所發生嘅事就一筆勾銷。如果你仲係一意孤行、執迷不悟嘅話，我哋就先殺死嗰兩個女人。你而家有要挾喎，不過從來唔受人要挾嘅喎。喂，但係光師係同你講咩？陸將軍，你信我，周炳講嘅係真嘅。我唔單止用我頂上嘅烏紗向你保證，我甚至用我頸上嘅人頭同你擔保。你信多我一次。大人，你真係咁肯定？冇錯。好，洪大人、沈大人，有皇上手諭，我只不過係依皇命而行。而家佢懷疑你銀庫裏邊所有銀兩都係賊贓，佢要求我將所有銀兩運返京師，我只要聽佢說話去做，多多得罪。入嚟！吳俊峰，簡直荒謬！銀庫嘅銀兩點會賊贓？來歷不明嘅就係賊贓。皇上手諭在此，誰敢不從？沈大人親口應承過，佢會一力承擔呢件事嘅所有責任。洪大人若有不滿，但可以上奏朝廷，由皇上聖裁。但你今日如果邊個夠膽阻止我哋搬運銀兩嘅，我就殺！
冇聲，飲緊褲。弊啦，大掌櫃，御史大人要搬走晒銀庫啲銀扯啊！你先慘啦！吓？搬晒銀庫啲銀扯？御史大人要搬晒銀庫啲銀扯啊！我哋快啲攞翻啲銀啦！快啲行啊！快啲點啊！哎呀，嗰啲人。大家靜一靜，呢啲係拆裝嚟嘅，唔係拆裝，係小號嘅銀兩，係我哋嘅血汗金錢啊！呢啲銀兩喺銀庫度搬出嚟嘅喎，點話你哋㗎？千祈唔好亂講啊！大人嗬，咁到底係咩回事啊？當日洪大人嚟我哋小號嗰度借銀兩，話等喺銀庫嗰度嘅，話過2、3日咧就會全部歸還我哋嘅。如果你哋攞晒我哋嘅銀兩，佢邊有錢還俾我哋啊？大人，求你快啲，唔好搬走呢啲銀啊！血本無歸啊，大人！唔係啊，血本無歸啊！你攞晒呢啲銀，我啲銀號一定會閂門㗎。呢啲錢好多都係普通百姓㗎，佢哋唔會放過我哋㗎，大人。洪大人，你話放2、3日嘅，求下你同沈大人解釋下，俾翻我啲銀得唔得啊？俾翻啲銀大人，同沈大人解釋下，俾翻啲銀我哋啊！一定解釋下，一定解釋㗎。將軍冇點條黑路你行咩？3位大人，相信呢一刻你哋冇説話好講啦。人嚟，將佢哋先帶回衙門，聽候發落。幾位大人，請。汪先生，沈大人，我係嚟同汪先生做一個交易。今次洪慶南一干人等將會押上京師，你只係佢哋嘅一個幕僚，我唔想為難你。如果你肯供出洪慶南呢件案嘅所有罪證，我擔保你唔會受牽連。我雖然係一介師爺，但係我亦都知道食君之祿擔君之憂呢個道理。你要我賣主求榮，我做唔到。洪慶南呢啲狗官魚肉老百姓，你係讀書人，應該有讀書人嘅風骨，唔應該助紂為虐啊！我身為幕僚，食君之祿、忠君之事，呢啲係我哋嘅職責。大人，你識得投胎，識得揾一個有錢嘅爹，所以先至可以喺度講啲風涼嘅説話。但係試問，官場裏邊嘅事，你又識得幾多啊？大清官員每一年嘅俸祿有幾多啊？每一日嘅開支有幾大啊？你又知唔知？除咗應酬，又要打交道，又要疏通，仲要奉迎上級。日後如果真係告老還鄉，就真係靠嗰幾10兩嘅年俸就可以養天年啦咩？歪理！呢啲簡直係歪理。我而家落難，我冇説話好講。但係我恨我自己生在浙江。如果唔係雍正皇帝廢除咗浙江科舉，我哋冇咗入仕途嘅機會，我就唔需要淪落到而家做人哋嘅幕僚。如果我可以做官嘅話，以我嘅才智，我絕對相信唔會俾佢哋查。好，既然你咁堅持，我亦都唔想難為你。我而家就俾個機會你，嗰2個女人喺邊啊？你講出嚟嘅話，我就放你一馬。事到如今，嗰2個女人對我哋嚟講都冇作用㗎啦。好，我話俾你知，佢哋正藏身喺洪大人別院嘅地牢裏邊。好啊，仲有個秘密，我唔希望你講出去。大人唔希望
俾周炳知道今日喺銀庫我同你講嘅一番説話。睇嚟我真係冇估錯。早前喺銀庫，我以2個女人嘅性命威脅大人，大人居然都不為所動，仲一定要先解決洪大人嘅事。睇嚟大人做事果然並快決斷，絕不拖泥帶水。大人，依我睇嚟，日後你喺官場必定有一番大作為。何以見得呢？以大人咁年輕，就已經懂得為求達到目的，不擇手段，真係唔簡單。其實當時嘅形勢好危急，洪大人先至叫我去做帥下，但係大人連眉頭都冇皺一下。好，我可以大膽推斷，日後大人前途一定無量。如果有用得着我嘅，不妨開聲。哎呀！頭先班人睇公主咗你老婆同埋小韓姑娘，原來就執埋喺病院呢度。分頭揾有冇石室啊？揾啊！老婆，小韓，老婆，小韓，老婆，石室喺邊啊？揾啊！老婆，小韓，喺呢度啊！老婆，小韓，老婆，小韓，老婆，小韓，小韓，劈開佢啦！小韓，小韓，你放心啦，老婆，老婆，好啦，揾翻你哋啦，好啦，喺翻埋一齊啦。點解老婆唔出聲嘅？玉英姐佢中咗毒啊！中毒？中咩毒啊？老婆，你唔好嚇我啊！你醒下啦！叫大夫啊，沈大人。大夫啊，我老婆點啊？佢體內毒素未清，不過好彩冇乜大礙。你揾人跟我翻醫館，我幫佢執翻2、3劑藥，內服外敷，過2、3日就會好轉嘅。唔該，大夫。大人先告辭。一路大夫。老婆，大夫話你咧冇乜大礙，頭3幾日就好翻噶啦。其實咧，呢幾日咧我仲有小閒啫。如果唔係，就可能已經見你唔到啦。我哋而家坐埋同一條船啊嘛，梗要互相照顧噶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休息下。係啦，休息下。小韓，小韓，小韓，小韓咧去到邊啊？周先生，謝文生，有冇見過小韓姑娘啊？佢啱啱孭住個包袱走咗咯喎。嚇！小韓，小韓，小韓啊！小韓啊，你唔好走啦！你去邊啫？我去邊？你使乜理啫？我而家留喺度仲有咩做啊？你2公婆大團圓啦，我仲留喺度做乜嘢啊？你自己答唔到啦。唔係啊，我老婆話咧呢幾日多得你照顧佢，如果唔係命都保唔住，所以叫我千萬要嚟同你講，多謝你，同埋千祈唔好俾你走。到底係邊個唔想我走啊？我咯，我唔想你走噶，你走咗咧，我真係拿手唔成勢噶。你知啦，我又要幫阿沈大人處理公務，又要照顧我老婆。小閒啊，其實你之前都幫我睇咗佢咁耐啦，你幫我睇多佢一陣咯。你當我係乜嘢啊？你當我係丫鬟啊？唔係啊，我當你好緊要嗰個噶。阿小閒啊，就算你要走，不如等埋我哋先啦。一個女仔上路遇到山賊點算？好危險噶嘛！你咪當俾個機會我照顧翻你咯。其實咧，我好想我哋3個可以好好咁相處噶。你就梗係想啦。我梗係想啦。其實我好緊你噶。但係你係着緊你老婆多啲嘛？
咁我話晒同佢咁多年有份感情喺度噶嘛，你知啦，手掌又係肉喎，手背又係肉喎。其實咧我都緊你噶，如果唔係點會一知道你走就傻婆揾仔咁喎？你小番啊，咁姐唔嬲咯噃？我嬲咩喎？你嬲我淨係顧住個老婆唔顧你咯。如果你係唔理老婆，我真係嬲你啦。我就係知道你係一個有情有義嘅人，所以先至來到而家。係啊，我份人咧最大嘅優點就係有情有義。邊個對我好咧，我知嘅。翻去啦。若係老婆嘅，捉係小閒嘅。周炳，乜但咩事？唉，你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跟落嚟啊！喂，冇倒瀉喂，成架心機喂，喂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冇倒瀉咯！周炳啊，我啱啱收到刑部公文，話要將洪慶南一干人等押上京受審，我已經同陸將軍商議好啦。聽朝咧就一早起程，你都好好準備啦。唔使啦，我都唔諗住去。你個幕僚嚟嘅喎，冇理由唔同我一齊上京㗎。你知唔知我幾忙啊？要照顧兩個女人真係分身不下㗎。況且我應承咗我老婆，等佢身體好翻啲咧，就陪佢翻金山縣。咁我點行得開咧？仲有啊，最重要嗰份捉貪官都幫你解決咗啦，你俾我唞下氣啦。周炳啊，我都係為你好啫。你諗下啦，破咗山西呢單大貪案，你都好大功勞㗎。你冇理由唔上京，識多幾個大官，話唔定論功行賞咧。功勞有啊，都係御史大人你有功勞啦。幾時到我呢啲二打六嘅幕僚啊？你有冇聽過官立大功，幕僚有得上啊？但係唔使講啦。如果你覺得我真係有功勞嘅咧，就加我速收啊，1倍咁多。嚇，1倍？咁啊，咁快就要加速收，仲1倍咁多，我自己啊都未有得加。哇！你呢個東庸真無良，叫你加速收啫，黑口黑面嘅你。我都係講下笑啫。你咁幫到我手，我加係實加嘅。不過加幾多，我哋慢慢至傾啊。啊，諗翻轉頭，你唔上京都好喎，免得你見完啲京官，佢哋又知道有個咁好嘅幕僚，挖咗你過去，到時我冇咗個人才咯。講得啱，你今次去京師咧，話晒都係第一次上京，冇我喺身邊咧，你千萬要小心。咁有咩注意？你話俾我聽喎。要注意3件事。第一，你上到京之後咧，邊度都唔好去，首先要去拜會吏部尚書嚴果嚴大人，因為當日尚書吏部係佢一手力主派兵去金山縣打擊司嚴，話晒都係你嘅恩師。好啊。第二，千祈唔好得罪人，經貿之地藏龍伏虎，一個其貌不揚嘅人都可能係宮中要人，稍一得罪，必定惹禍上身。冇錯啊。咁第3點咧？呢樣至緊要就係收斂下你啲牛脾氣。啊，你咁講嗰頭講完嗰頭犯錯，記住一張笑臉走遍天下，千祈唔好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。知啦知啦。施主，我幫你包咗一啲饅頭，唔夠嘅話，我哋仲有啲乾糧。夠啦！你哋寺院一向以齋菜聞名，今次有幸可以品嚐，仲要有勞大師你幫我打點啲乾糧，真係唔該晒。況且由呢度去金山縣嘅路程唔係好遠啫。咁施主路上小心，善哉。有勞。咦，姑娘，求簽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求得神多自有神庇佑啊嘛！你求咩啫？做咩話你知啫？唔講我咪自己睇啊！嗱，唔好搶啊！爛咗啲簽咧就唔靚噶啦。唔准！枯木逢春盡發生，花香葉茂蝶來憑。金屋裝成嬌侍夜，玉樓宴罷醉和春啊！俾翻我啊！求姻緣好簽啊！好一句花香葉茂蝶來憑。既然有我呢隻蝴蝶咧，咁你都要應下一句金屋裝成嬌侍夜咯噃。我唔知啊，俾翻我。小閒求到支好簽，咁我咪有機啦。老婆，老公，小閒，炳炳，爽啊！我果然玉樹臨風，天下無敵一情聖。炳炳，
鐘。嚟，今晚發多次就好咧。你喺度吟沉吟咩咧？冇嘢啊。玉卿姐啊，上橋啦！玉卿姐啊，我見你咧成日坐喺頂橋度咧，條腰一定好攰啦。我頭先咧市集買咗個軟墊俾你啊，你睇會舒服啲？係。有幾軟熟喎！啊，小嫻你真係細心嘅啫。老婆啊，起程未啊？行啦，起程。咩停咗嘅？阿叫夫啊，係。周公子同小嫻姑娘咧？哦，周公子話休息下，同嗰位姑娘去咗嗰邊。唔好啦，嚟啦，怕咩啫？哎呀，唔好啦。你試下先啦，好舒服㗎。死人周炳咯，我一眯埋隻眼咧，佢就作反嘅啦，我都嚟。行到熱鬼甩甩，啲水咁清涼，浸下對腳仔係咪好疏乾咧？哎呀，唔好行咁出啦，啲衫濕晒啦。死人周炳啊！水，我點知你？夠遠。得。哎呀！如果我攆走咗個死佬，咪益咗嗰隻衰嘢。我忍。台上戲，人隨着你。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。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，我習慣靠於一邊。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，藏在眼底居心。